我係家庭醫生林永和，我嘅工作就係幫助男女老幼喺社區度面對各種嘅健康問題。好多時佢哋都會好多年都睇我啦，咁我就可以見證佢哋嘅成長啦，甚至乎衰老啊，或者離開呢個世界。好多時都係一家三口啊，或者幾代人咧都係睇我嘅。好多時大家都可以有一個互信啦，有啲咩心底話或者一啲情緒問題咧，都可能會揾我做第一個傾訴嘅對象咯。咁我都嘗試去幫助佢哋去評估啦、治療啦，或者作出一啲合適嘅轉介。咁例如我都有一位老師嘅病人啦，咁佢譬如胃痛，佢就次次都係可能1至5返工先會有，禮拜6日啊或者放假就冇事。咁我都同佢變咗反映返，其實咁樣會唔會你呢個係個工作壓力嘅病多過你真係個胃裡面穿咗窿啊或者發炎啊？咁後尾真係其實我哋嘗試講一啲協調壓力啊或者情緒管理嘅一啲方法啊，咁我都冇需要開一啲咩精神科嘅藥俾佢咧，佢都慢慢都改善咗。我覺得每個人心裏面咧都好似有一盞燈咁樣，咁我嘅工作咧可能係幫佢哋點翻着佢啦。更多時候咧就係其實喺個燈外面咧幫佢抹下塵咧，就等佢哋裡面嘅光咧可以照翻出嚟就得噶啦。咁其實由後生到而家咧，咁我當然人生都經歷過好多個低谷啦。其中即係比較好困難嗰陣時咧，我諗可以話 SARS 嗰陣時咯。SARS 嘅時候咧，我其實就喺工作上咧就感染咗啦。當時咧真係好驚嘅，因為 SARS 係一個會致命嘅疾病啦。諗到就係可能就好快會離開屋企人啦，又仔細老婆亂啦，真係唔知點算咁，喊咗好耐啦嚇，就俾好多驚恐啊、絕望啊呢啲咁嘅情緒咧籠罩住，好似爭啲浸死咁樣。咁不過後尾喊完之後就自己穩定翻個情緒啦。咁啊諗下就總之多啲休息，就一步步即係睇下個身體狀況點樣處理啦。好感恩好神奇啦！咁慢慢我個狀況就改善咗。經歷呢次經驗之後咧，有時咧當好絕望嗰陣時咧，要堅持落去啦，就唔好放棄啦。我哋叫做做好本分啦，即係一步步咁做咧。咁好多時咧都有一啲意想不到嘅結果嘅。因為咁之後咧，咁我更加珍惜餘下落嚟我人生嘅每一天，更加積極認真去做醫生啦。希望對好每一位病人啦，亦都去進修啊，從事一啲公眾教育嘅工作啦。我哋社會其實好多時都俾我哋做爸爸嘅一啲框框咧，就要栽培佢哋啦。有時我哋話所謂虎父無犬子啊，呢啲咁嘅説話咧，都其實無形中咧令到做爸爸同埋做下一代嘅都有一啲無形嘅壓力嘅。每個孩子咧，我哋可以都當佢係一粒種子咁樣啦。個種子一路長大會變成咩咧？咁我哋有時會搞錯嘅。咁譬如可能係一棵玫瑰嘅，我哋當咗佢一棵大樹咁嚟灌溉啦。咁一棵樹嘅，咁我哋又當佢係玫瑰咁嚟灌溉咧，咁都可能會有一啲反效果。咁好多時我哋有一啲價值觀咧，都強加喺小朋友度咧，都會有一啲反效果嘅。所以我哋栽培嘅路上咧，都係要同個仔女溝通啦。咁或者同埋你嘅另一半咧，即係有商有量咧，可能咧你就會揾到一個合適嘅灌溉方法。等佢哋可以即係做到佢自己中意做嘅嘢，而唔係活喺父母嘅期望。冇人係天生就識得做一個爸爸。父母應唔應該同仔女講對唔住呢？咁我相信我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喺一個真誠交流度呢，我就想俾啲仔女知道呢，其實爸爸都會做錯啦。即係佢喺成長路上呢，我都接納佢會做錯嘅。咁所以我覺得喺仔女面前可以講到對唔住呢個做法咧，咁其實可能係一個好嘅一個身教啦，令到佢哋知道其實每個人都可以錯嘅，亦都可能要承擔個結果。就算我哋自己睇自己天生唔係一個好爸爸都好咧，只要你肯學習咧，都會有改進嘅。咁而喺過程中咧，我哋係即係雖然係好多跌跌碰碰啦，但係正正就係呢啲咁嘅經驗咧，就大家就成長咯。
好多時我哋真係塞滿晒喺我哋嘅生活啊，好似俾唔到一啲空間自己去反思啊、靜落嚟啊。咁其實可能就 hea 下咁樣咧，其實原來咧，即係你就個心境咧係會平靜翻，有啲情緒咧可能即係隨住時間都會係得到平安嘅。咁亦都可以試下嘗試做啲新嘅嘢，無論唔同年紀咧，幾多歲都可以嘅。例如我咧後生嗰陣時咧，細個冇乜機會學畫畫啦，不過喺新冠嗰陣時，因為冇得出街咧，機緣巧合咧就即係有機會學畫畫啦。咁我就學山水畫，都畫得似模似樣咁啦。你知石頭咧亂咁畫都得嘅，同埋我都即係學識咗一個留白嘅哲學咧，都可以話對我嗰個情緒健康咧可以有好大嘅幫助。留白亦都可以係提醒我哋咧喺人生中咧，可能不停咁追逐成功、人哋嘅認同、一啲名利，就好似我哋好努力咁表現自己啲畫功啊，點樣畫靚啲嘢啊，越畫越多咁樣。咁但係其實未必需要㗎，亦都可能唔係你真心即係想要嘅人生。可能你只係想係寧靜咁，可能係同屋企人一齊，或者自己有一啲空間係面對自己咧。咁其實嗰個人生咧，可能係先至係我真正向往嘅。要真誠咁認識自己，了解自己嘅需要、喜好、長處同埋短處，嘗試去做返自己，咁先有能力去愛別人㗎。